而家咧呢個咧係一個樣板嚟嘅，咁做一個撞擊嘅測試啦。呢個係8mm 厚透明 PC 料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經過一輪嘅撞擊嘅時候咧，咁佢都係冇裂痕。為大家介紹 PC 料嘅透明窗花，堅韌性咧係玻璃嘅19倍，抗撞擊力咧係亞加力透明窗花嘅30倍，但係重量咧就係玻璃嘅一半。咁佢有防紫外線啦，咁啊唔會變黃，可以做兒童窗花款啦，咁同埋防寵物款嘅。咁佢防寵物款咧，咁通常佢個間距就會比防小朋友嗰啲就密啲啦。咁好似呢啲咁樣，佢就唔會俾個貓貓捐到出去嘅。可以配合呢個開關配件嘅鎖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，嗱呢啲係開關配件嘅鎖嚟嘅，都可以配合蚊網嘅組合用嘅。如果你想裝透明窗花，咁跟住然之後又要防蚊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做呢一種組合啦。透明窗花外邊再加呢個蚊網嘅。